活到100歲先知道，將6粒黑蒜上鑊煮一煮，作用竟然咁犀利㗎，解決咗家家戶嘅煩惱。下面分享你一個古老嘅配方，你花10個億都買唔返嚟。呢個係我93歲嘅外婆偷偷分享俾我嘅方法，記得點讚收藏一下啦。呢個黑掹掹嘅嘢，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就係黑蒜啊，用嚟煲湯啊，特別正㗎。平常時啊，抽嘅時候唔係好順啊，或者好似我咁大肚仔肥嘟嘟啊，呢個湯就特別啱飲啦。嚟睇下今日呢啖湯嘅主要食材先。首先準備咗1斤嘅龍骨、6粒黑蒜、4粒椰棗、少少薑片。今日呢啖湯嘅靈魂呢，就係呢個黑蒜啦。呢種黑蒜啊，平常時可以當零食食㗎，用嚟煲湯呢都係特別好㗎。你睇下，哇，Q 彈咁，哇，幾靚，軟糯糯嘅，唔會臭水嘅，特別正。開工！首先呢，將扇骨焯下水先，倒入焯過水嘅扇骨，放入6粒黑蒜、4粒椰棗、少少薑片，然後倒入2碗長江水，有條件嘅可以多加啲清水啊。然後扣蓋煮佢40分鐘就得㗎啦。OK， 夠鐘啦。哇，睇下啖靚湯先。哇，幾正，幾粒黑蒜啊，就煲出咁樣嘅湯色啊，同綠蓉菇嘅湯味係差唔多嘅。哇，又係好特別嘅一個湯啊！呢個湯啊，你煲起身你一定會中意嘅，因為呢啲黑蒜呢係用獨子蒜做嘅。獨子蒜啊，大家喺市場上買都比普通嘅蒜頭啊貴好多倍㗎，用嚟煲湯啊真係正。哇，睇下啲黑蒜，原本係黑掹掹嘅，依家變咗淡色啦，證明黑蒜入邊啲營養啊已經煲出嚟咗啦。獨特嘅靚湯啊，我外婆啊經常煲嚟飲㗎。黑掹掹，我以前啊都唔知得咁靚嘅湯啊，啲肉質呢，哇幾靚，哇飲過啊先係知道翻尋味啊，啱晒一屋大細飲啦。好，最後加翻少少鹽，呢啖湯就 OK 噶啦。哇，試先，哇聞起身呢啖湯啊特別正啊，幾靚。朋友們，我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養生食療小妙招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，可唔可以辛苦大家幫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鼓勵同支持一下，萬分感謝。你睇下個湯色，哇，近乎靚湯個色啊！但係呢，佢就係用黑蒜同椰棗一齊煲出嚟嘅湯色啊！試先。呢個湯啊，有少少黑蒜嘅味道，又有少少椰棗嘅甘甜喎。哇！再加上排骨嘅鮮味，將呢個鮮味啊再提升少少，好特別啊！呢個肉幾靚。再加上有少少脆吉，真係正。甜地，哇！又有少少黑蒜味，食起身啊，真係想食2大碗飯啊！正啊，湯又靚，肉又靚，建議你試一試啊！哇！呢個黑蒜排骨湯啊，記得點讚收藏一下，或者轉發俾你嘅親朋好友試一試啊！